Round two。黐線，今朝先去完大埔年宵。色已漸沉，落日如霧燈。我哋而家嚟埋呢個沙田，好似好多人咁。好多人喎！我想買啲有啲色水嘅揮出佈置一下，跟住大埔得一間，跟住聽聞好似呢度多乾貨，都嚟睇下。但係咧，我哋行去入口好似都要行好遠。哦 damn 係喎，行咗有冇2公里啊？終於到入口。而家係9:9，超多人喎。閂門未啊？唔會咁早啊嘛？入邊已經超多人。星星我哋而家星星呢邊係乾貨，呢邊就係花嗰啲。點咁乾貨？超多人喎、失望，冇乜特別。有2層咁樣啦，好窮啊呢間。喺上邊嗰層，呢度係地下嗰層，佢係上邊。呢啲都有騎樓，真係好多年冇見過咁多人。我諗真係疫情之後，我見到最多人嘅花市。幾時去維園？